嚟啦嚟啦！一條強有力嘅臂彎，居高臨下嘅眼神，你冇嘢。你個街嚟偷拍嘢，咁有勢力扮靚仔，死啊！通融下，通融下，通融下。鋪咗我家噶啦，冇車即刻爛，2個禮拜後嘅12點我嚟封鋪。我啱啱咬你嗰吳夫人係患有瘋狗症，唔係啩？個八婆俾狗咬過嘅咩？唔一定要俾狗咬過先會傳染嘅。假設吳夫人有同隻狗打茄輪嘅，都會有嘅。咁我咪撲街，幾撲街㗎？所以為咗安全起見咧，我建議你整翻個瘋狗症特惠套餐。喺未來7個禮拜裏邊咧，就打749支防疫針，打完晒之後包你成世唔怕俾狗咬。咁咪即係1個禮拜要打成7支？No，係一日打7支，1個禮拜總共749支，7個禮拜總共343支。期間假設有任何一支打歪咗嘅話，由頭再打過。